上大家睇完頭先個魔術都唔係幾夠喉嘅，咁而家會有壓軸表演嘅喎，俾部機我。點啊？今次玩咩啊？今次玩兔仔。O.K. 兔仔。O.K. 但係我見到有一隻喎喺度喎。係啦，而家隻兔仔度嘛。係。好啦，捽一捽佢，佢變成兩隻啦。係喎。O.K. 一隻爸爸，一隻媽媽。O.K. O.K. 媽媽擺喺我手度。係。爸爸擺喺你手度。即係我呢隻係爸爸。係冇錯。咁點咧？我一佢。爸爸就會過咗嚟我呢邊嘅。係咪啊？媽媽去咗你嗰邊。係咪咧 ？O.K. O.K. 我再做多一次慢動作。係好。爸爸擺我嘅手度，媽媽擺你嘅手度。係。好，今次我將媽媽變過嚟你嗰度。係。好，大家睇睇先。咦係喎。係嘛 ？O.K. O.K. 今次爸爸同媽媽一次過擺你手度啦。係。O.K. 係。我佢。我佢。好繁殖咁喎，好似。係咪啊？開嚟下。好，大家睇睇先。咦係喎，多咗隻喎。好啦，爸爸媽媽同仔仔。係。O.K. 將爸爸擺落我袋度。跟住然後之後將仔仔擺喺你手度。係。O.K. 將媽媽擺喺個袋度。係。我估我手度有幾隻？好簡單啫，而家咪有一隻咯。咦 ？O.K. 唔緊要，再做多次問題。哦 ，O.K. 爸爸、媽媽、仔仔。係。爸爸擺喺手度。係。再將仔仔擺喺個袋度。係。媽媽都擺埋落個袋度。係。咁剩翻幾隻？好簡單啫，都係一隻咯。咦？唔見晒喎。咁我攞翻出嚟喎。O.K. O.K. 今次我做個好慢嘅動作。係。好慢嘅。等你好似可以俾你睇到。係。O.K. 係。跟住我將仔仔擺我手度。係。媽媽擺落個袋度。係。而家有幾隻？都係一隻咯。咁俾數。O.K. 哇！勁喎！犀利！好嘢 ，thank you。